呢個咧就係呢個唔係啊，我哋第3集嘅戲係我番外篇，就係為咗嚟睇下花花草草。花花草草就係唔幾耐就睇就拍嘅一部咯。如果咁我又定唔到幾時出片。食一糖，冇打廣告，根本冇可能打廣告。不過都睇唔到係咪？反正佢就係一般嘅好食。好黑啊！依家要食個丫丫呀。好似番外篇都有睇下我隻貓嘅，所以我都要睇一下。睇唔到。幾多花貓？嗰度。嗰度係咪有團嘢喺度喐緊？即係我隻貓啊！佢消失咗。Oh no！湯圓。聽唔到佢啦。番外篇都完咗啦。